writing 嘅第一堂，就由 skill 嗰方面咧開始 check 開頭啦，寫住個 K 呢個字，咁啊表示咧你呢份嘅 notes 啊係最 up to date 嘅。揭開 page 1嗰度，你係考一個叫做 academic 學術性啦，又或者咧叫做 general 嘅training 啦，咁樣嘅 IELTS 嘅版本咧都係咧2個嘅考題嘅，都係60分鐘嘅。絕大部分同學咧都係咧應考academic 呢一個嘅版本所謂咧 A 類，好少數嘅同學咧考咧呢個嘅 GT 類，咁我咧就會集中咧喺 A 類咧嘅角度幫大家講。我哋睇睇academic 嗰個嘅 task 1，佢咧建議20分鐘咧做咗呢一題，一定咧係啲嘅圖表嚟嘅。譬如話咧以下呢一個嘅真題嘅圖表啦，呢度咧有個所謂 bar chart， 呢度咧有個咧 line chart， 又或者咧叫做 graph， 佢咧就會簡單描述一下咧嗰啲圖表噃，就叫你咧做一個嘅任務，有2個主要嘅條件。第一咧就去到 report 主要嘅特徵，第二樣嘢咧作一啲嘅比較噃。技術上面咧你唔需要咧每一個細節都去到講，不過咧主要嘅嘢必須去講，另外必須比較。呢個嘅圖表係屬於數字嗰方面咧嘅圖表，係咪？譬如話咧人數譬如話咧 percentage 等等。睇 page 2一個嘅例子，呢啲咧係屬於咧對於圖表嘅描述。剛才所講嗰個嘅任務咧，每一次都係一樣嘅，重點在於咧 main features， 在於咧係 make comparison， 又係圖表。不過今次咧，佢將咧4幅圖咧濃縮為咧係一幅圖，一幅圖上面咧有4條線，都係咧係數字圖表。第3個嘅實例又係數字嘅圖表喎，只不過咧將咧3樣嘢咧放埋咧喺同一個 bar chart 嗰度。去到第4個嘅真題咧，注意翻，記得圖表得嚟咧，絕對有可能就係一個咧非數字咁嘅圖表。咁譬如話咧呢一個啦，人類咧用 solar collector 收集太陽能，跟住咧喺呢幅圖所顯示咧有2個嘅途徑去到使用嘅。A 咧就令到佢發光， B 咧就令到咧佢係發熱。呢啲非數字圖表咧，亦都咧絕對有機會出嘅。咁大家咧都係將 main features 去到咧 report， 亦都咧要 make comparison。數字去到比較就好似大家容易掌握啦。呢啲非數字都可以噶。點比較譬如話 A 同 B 2種嘅方式，有冇咧係相似或者咧係類同嘅地方會唔會咧有啲咧不同嘅地方呢啲咧咪叫做比較咯。大家咧都 depend on sunlight 嘅 strength， 不過咧用嘅儀器不同，產生嘅效果咧亦都不同。呢啲數字圖表、非數字圖表都好啦，就係寫150字咧就為止下限。去到 page 5咧，原來咧 task 1 academic 咧就係圖表嘅作文資料咧係俾咗你，嗰個內容咧你唔需要咧係創作出嚟嘅。咁希望大家咧明呢一個嘅重點，你只不過咧係要明白咧嗰啲嘅內容，跟住咧將佢組織一下，寫一個嘅 report。順便一講啦，喺 GT 類咧就會寫封信。嗰封信要講啲乜嘢嘢呢？亦都大致上咧係俾咗你嘅，唔需要諗寫咩嘅內容。講翻 academic 啦，經常考嘅咧就係數字嘅圖表數字圖表方面咧嗰個機率咧係大啲嘅，你可以話咧係 over 咧係50%。喺數字圖表有啲咩嘅 main features 咁純粹咧係舉啲嘅例子啦。呢啲咧就好可能咧就係嗰個數字圖表嘅 main features 包括咧嗰啲數字邊一年咧相同邊一年咧有幾大嘅分別嗰個線圖嘅高點低點喺邊度over time 有冇轉變我哋可唔可以咧觀察到有一個 trend， 即係趨勢啦又或者咧有冇一種嘅 pattern有冇咧一種嘅 habit
可以咧俾我哋觀察到。有時候咧就考非數字嘅圖表啦，包括咧各種嘅流程圖啦，做完呢樣到嗰樣，各種嘅過程啦，一種嘅設計啦，一種嘅機械圖啦、地圖啦、生命週期圖啊等等，嗰個機率咧略咧係 below 咧50% 嘅。呢啲咧就屬於嗰個嘅非數字圖表咧嗰啲嘅 main features 啊。講到咧唔同嘅 stages 咯噃，講到咧唔同嘅 steps 啊、sequences 啊、procedures 啊、位置啊、function 啊、功能又或者咧目的啦，可以用個 purpose 呢個字啦。兩個嘅任務加埋咧都話60分鐘時間，原則上自己去到分配，不過咧都要咧係合理嘅。字數咧至少150字，最好咧俾多10至到15%。換句説話講咧，去到咧係160至到180字啊，係更加嘅合適。寫作咧要有一個大綱嚇，100幾個字咧都適宜咧事先了解一下，可以咧點樣計劃。咁我俾大家個建議咧，分做咧3個部分，最重要嘅咁當然咧就係嗰個具體嘅內容啦。3個部分，第一個咧介紹。由於字數所限咧，建議大家用1-2句，咁咪就係咧10零20個字咯。你作完一篇文啦，咁咪做翻咧少少嘅概括啊，或者係綜合1-2句咧，又當佢10零20字約莫嘅啫。重點在於具體內容啊嘛，100幾個字減咗呢啲之後咧，喺呢個嘅部分啊就要幾多個字咧？咪120至到140字左右啦。好啦，就引申出咁係幾多句啊？冇話一定㗎，句子咧有啲簡單啲，有啲咧複雜啲。簡單嘅咧分數就低，複雜嘅咧分數就高。呢度記住咯喎，可以咧少到咧5-6句，可以咧係7-8句。成件事情啊，你咧就要掌握好5個、6個、7個、8個咧句子嘅結構，可以咧等你放到落去嗰個具體內容。去到咧 report 一下咧嗰啲嘅 main features， 去到咧作一啲嘅比較。咁我當然咧就會話俾你知嗰個嘅引介咧可以有啲咩嘅句型啊，預先參考咗，咁然後咧先去到應試概括綜合咧都有一啲嘅句型咧俾大家參考。咁具體內容更加啦咁重要，梗係有好多嘅句型啊、用字啊推薦俾大家。未去到嗰個階段嘅時候呢，我哋呢又再望一望呢技術上面嘅要求，着重翻 U for 呢嗰個 understand， 先去到明白佢講嗰啲係咩嘅內容，亦都呢要注意呢嗰個 F 啦，即係呢嗰啲嘅 facts， 要呢正確地係描述嗰個嘅事實。高咪話佢高咯，跌咪話佢跌咯。至於呢嗰個嘅 O， 即係話呢個人嘅意見呢喺個 task one 呢係用唔着嘅，唔需要個人嘅意見，唔需要去到評價佢，唔需要解釋現象背後嘅原因，亦都唔需要呢為着現象呢去到作一啲嘅建議，明唔明白？舉例啦，睇完啲數字，發覺呢吸毒嘅少年人數字呢係日漸上升，咁你整2句。我覺得呢個嘅趨勢咧十分之唔健康啊！促請政府咧採取即時措施。英文相當唔錯，內容嗰個嘅分數咧卻係冇嘅。清楚。如果咧係超過1幅圖嘅時候咧，喺末段咧做翻少少嘅概括，又或者咧係綜合啦。我舉一個例子啦，1幅圖咧就表示越嚟越多咧係工廠，1幅圖咧就表示咧嗰個人口數字咧係趨升，綜合咗咪就係隨住人口數字趨升，越嚟越多工廠出現咯。10零20個字綜合概括，了解一下評分嗰個嘅標準，3個嘅竅門。第一，將你篇文章組織好，譬如話咧段落要清晰連貫嘅。可以咧接受我剛才咧嗰個嘅建議嚇，咁分成咧3個嘅部分啊咁咯。前後咧有一種嘅協調啦，咁起碼咧都唔好咧係自相矛盾。
第二樣嘢咧，一定係要顯露出你對詞彙嗰種嘅掌握，即係咧 showcase 你嗰啲嘅 vocab， 包括咩咧？串字要正確，用字咧係要合適，並且咧喺文章嗰度咧顯露到咧嗰個嘅豐富性，即係變化唔好咁多嘅用字嘅重複。第三方面嘅要求咧，句子結構要好啦。點先叫做好啊？語法咧係要正確，咁同埋咧句型咧係要有變化，唔好八句咧同一個嘅結構有變化。咁點做到呢？我會帶住大家咧逐步行。我咧就會話俾你知喺組織方面咧，注意翻咧係 UFO 咯。U 咧就要明白嗰個圖表先。舉個例啦，究竟咧有幾多個 steps 啊？邊個先邊個後啊？邊個個位置係東面啊？邊個係西面啊？嗰個嘅單位咧係啲咩啊？會唔會咧係100萬啊？定係1000啊？係咪咧平方公尺啊？等等，亦都要咧搞清楚咧基本嘅概念喎。當嗰幅圖講到咧嗰個百分率係大咧，就唔等於咧嗰個絕對嘅數值係大嘅。澳門咧嗰個失業率咧係大過香港嘅失業率，係咪澳門多人失業過香港啊？不能夠咧混而一談。嗰個 F 咧就去到揾出咧足夠嘅內容，去到咧寫120至到140字啊嘛。剛才都講過噶啦，一般嚟講咧，你揾到咧5至到8個嘅 main points 或者 main features 咧，就去到咧做到5至到8句咧就足夠。記得夠就係夠噶啦。跟住咧，將呢啲嘅 main features 咧去到 organize 一下啦。organize 嘅時候咧，可以咧係 by 嘅時間性啦，可以咧係 by 咧嗰個嘅次序啊，by 咧嗰個嘅大細啊，諸如此類。咁至於咧嗰個文章嗰方面嘅組織咧，善用剛才咧介紹俾大家咧嗰個嘅大綱嚇。呢度1、2句，嗰度咧7、8句，咁嗰度咧2句。要懂得咧點樣比較。舉個咧好荒謬嘅例子啦，譬如話咧瑞士啊嘅鐘錶嘅出口咧，同咧法國咧嘅茶杯嘅出口咧係冇得比較嘅，都冇嘢 in common。大家咧都係茶杯咧，咁就有得比較啦。要懂得咧點樣喺不同嘅組別啊、地方、時間之間咧係作出咧嗰個有意思嘅比較。呢個咧簡而言之咧就叫做 UFO。Page 8嗰度啦，無論你係寫3、2句咧嘅 email， 又或者咧100幾字嘅一封信、一個嘅 report， 甚至乎咧幾千字嘅論文，落筆嘅時候咧有一個重要嘅考慮，就係用邊一種嘅時態。究竟幾時嗰一句嘅句子咧係會用現在式嘅咧？用翻 task 1做翻教材啦。如果嗰句嘅説話咧係描述嗰個圖表本身嘅，呢幅圖咧係一個 bar chart 嚟嘅，呢幅圖咧裡面咧嗰啲資料咧涵蓋咗咧20年咁長嘅。關於圖表本身嗰句嘅説話咧，記得係用 present tense。咁舉個例啦 ，the given bar charts 提供咗俾我哋嗰啲嘅 bar charts 咧，佢嗰個作用咧就係 compare the numbers of voters 啦。唔好咧俾呢啲嘅資料咧誤導咗你。嗰啲 numbers 咧係12、13年啫，咁但係 compare 呢個嘅動作咧係現時啊嘛。比較翻呢句啦，如果你話2012年當時咧，咁你咧就要用個過去式，即係話咧當時嗰個 number of voters 咧係 was 咧咁。呢個咧係講緊現時 ，OK？ 又或者咧係超越咗嗰個嘅時間性，係一個咧係時時咁樣嘅概念。呢個咧係2012年當時咁嘅一個嘅概念。幾時咧會用現在式啊？有陣時咧佢會俾一啲咧調查嘅結果你㗎噃。經過調查，咁我哋咧發現乜呢啲咧有一般性噶嘛，有習慣性噶嘛。20%嘅人咧就中意咧飲啤酒，15%嘅人又飲紅酒。如果有一般性，就用翻咧 present tense。呢度咯噃，做完調查發覺10% 嘅電力用喺 washing，
而咧20% 嘅電力用喺 heating。According to the statistics， 又或者咧 according to the data in the bar chart，the percentage of electricity spent on heating 用咩 tense 啊？都話 present tense 啊 is greater than the percentage of electricity used on washing。呢句咧好值得大家去到掌握，因為咧佢咧就係 report 咗呢個圖表咧嘅 main feature， 然後咧作咗個比較，一講咧就睇得出啦，係咪？呢個大過嗰個比較咧就顯示於呢啲嘅用詞啦，呢類咁嘅句型就會幫到你。再有一個細微嘅地方咧，幫大家呢度咧就有幾個字係重複咗，我將佢咧斜體咗，睇唔睇到啊？如果唔將斜體嘅改變咧，咁都完全冇問題嘅。不過咧就略嫌有點嘅重複，可以將呢啲嘅重複咗嘅字眼咧，就用一個嘅代名詞代咗佢，將嗰個嘅重複避免咗。大家答我啦，呢度用邊個字代咗嗰4個字啊 ？That 咪就係咁，係咪？再講啲掌握唔到都冇所謂。呢度咧就用咗 spent on， 呢度咧就用咗 use on， 咁都係一種嘅變化，避免咗咧同一個字咧係重複咗。咁當然比較細微，重複都冇所謂。去到 page 10嗰度，幾時咧用到現在式咧？如果係一個咧非數字圖表，講到咧個流程或者程序，咁大家咧一望就知啦。呢啲咧係超越時間噶嘛，時時都係咁噶啦。譬如話造紙咧嗰個嘅過程，第一個 step 咧咪就係斬樹咯，第二個 step 咧將咧嗰啲嘅原木咧就運到去咧係下游啊，咁跟住咧剁碎佢啊，乜。The first step in the process of manufacturing paper 用個咩 tense 啊？都話 present tense 啊。第二個 step 咧涉及咁咯。呢個嘅涉及啊，咁當然啦，亦都用咧嗰個嘅 present tense 咯。嗱呢個咧有點而過癮嘅，絕對唔排除有啲嘅圖表咧，咁佢會咧將一啲預測中嘅數字咧放咗落去，你又要去到 report 咯。譬如呢個咁，2010年咁計過咗去啦，大概咧就係5-6%，2030年咧大概咧就13%、14%。講到2030咧，梗係一個嘅 forecast 啦。點知道2030到時真正嘅數字係點呢？所以咧，你要明白左邊嗰個咧係過去嘅一個資料，呢個咧係一個預測中嘅資料。當你咧描述預測中嘅資料咧，用乜嘢嘅 tense 咧？留心聽，預測係幾時作出嘅？係現時作出嘅，只不過咧。我哋現時預測明天將會落雪啫嘛，明唔明啊？預測呢個嘅動詞咧，記得用翻個 present tense， 無論咧係 active voice 啦，無論咧係 passive voice。好啦，呢度咧咁屬於咧 Notovastia 呢個地方嘅 unemployment rate 喎。Understand 嗰啲嘅 facts 做完啦，跟住將嗰個嘅圖表轉化為咧。文字啊嘛，第一句梗係講下咧，2010年嘅時候咧，當其時咧 was 咯 ，around 咧5% 啊咁然後咧 report 一下咧2030年咯喎，都話落呢個咧係一個現時對將來所作出嘅一個嘅預估啊嘛，嗰句嘅句子點先至叫做好咧？嗰個 rate of Notovastia is 13% in 2030，好明顯咧。呢個嘅時間咧，同呢一個嘅 tense 咧係唔配嘅。呢個咧係最差勁嘅嚇，嗰個嘅分數咧，亦都咧係最低嘅一個 grammatical 嘅 mistake 啊嘛。我強調，我哋俾分嘅時候咧，唔係睇你一句嘅句子嘅，係整體嘅。不過俾你一個印象啦，如果咧你成篇都係呢啲咁嘅句子咧，至多咧都係攞到5分嘅啫。呢個好啲咯喎 ，will be 咧13%，起碼嗰個 tense 都啱啊。不過咧呢句嘅語氣咧好有問題，即係講説話嗰個 tone 好有問題。
你點能夠一口咬定啊2030年將會係13%呢？你係咪上帝呢？明唔明我講乜？咁呢咪又係5分啊，5分半啊咁咯。呢句呢嗰個 rate 呢 is forecast to be 咁啊中規中矩啦。嗰個 rate 呢現時被預測為13%喺2030年嘅時候。阿 Sir 點解呢係 is forecast 啊？呢個呢係一個 passive voice， 聽唔聽得明？咁梗係有人去到做呢個預測啦。我哋又唔知佢邊個做啊嘛，咪用個 passive voice 咯。現時被預測為咧13%。至於呢個字啊，使唔使加個 ed 啊？加又得，唔加亦都得。Forecast 嗰個 past participle 咧，兩個嘅串法，中規中矩，咁咪6.5分咯。仲有冇啲正啲㗎？呢個咧就用咗個 that clause， that 後面咧就加咗咧一個嘅 clause。It is forecast 咧就屬於咧係一個嘅子句喎。that 字之後咧就另外一個嘅子句，將兩個嘅子句咧糅合成為一句嘅句子嘅時候咧，嗰個分數咧係高啲㗎嘛。呢個咧就用個 present tense。以下呢樣嘢咧係現時咧所作出嘅 forecast。呢個咧就係到時嗰個 rate 咧將會13%，咪等於咧我頭先所講咧。天文台預測明天將會落雪，天文台係現時預測落雪係明天，呢啲呢起碼都7.5，仲可唔可以呢優化一啲啊？呢度呢仍然用翻現時預測嗰個咁嘅 rate 呢係會 steadily 好穩步地呢係上升，而到達呢13%喺2030年，句型呢。同頭先7.5嗰個差唔多啊，不過咧呢個咧就最姑且咁講啦，最勁啦，因為咧不但止咧完全符合 grammar， 佢仲將咧佢上升嗰種嘅形態咧有所交代，就係咧穩步地上升。留意啦，呢幅圖係咪顯示出穩步地上升啊？係啊嘛，你個文字符合圖表嘅情況更加貼切嘅時候呢，咁當然嗰個分數會高啦。咁呢啲呢就可以呢超過8分、8分半嘅。咁都希望呢大家呢有所得着，做到一個個 forecast 嘅時候呢，係現時對將來作出一個嘅 forecast。你用其他簡單啲嘅句型都得㗎，包括呢啲嗰個 tense 呢都係啱，都係有6.5分嘅。譬如話 the estimate figure 嗰個估計中嘅 figure， 記得係 is 呢13%， 唔好 will be。再嚟啦，嗰個 estimate 呢係13%，嗰個 forecast for 2030係13%，唔好 will be。去到 page 11，幾時會用過去式呢？當你進入咗呢過去嗰個嘅時空，即係話呢你想講當時嘅情況。1999年啊。當其時啊，個 number 咧跳升咗100%，當其時跳升啊嘛，by 100%呢啲咧就叫做具體啲嘅內容啦。你冇咗佢喎，咁就唔知道咧 jump 成點咯。報道咧一個特定嘅個別嘅 survey 嘅時候，記得係做 survey 之時，咁咧咪即係當時咯。嗱，呢個嘅 survey 咧，2014年年中做嘅，當其時咧大概60% 嘅回應者咧就同意喎，咁係當其時同意啊嘛。同意咩啊？應該請多啲嘅護衛咯 ，more guards 係 were necessary。幾時用將來式啊？題目顯示啊嗰啲嘢咧係將來先至發生嘅，咁咪用將來式咯，即係話咧有一個到時咁嘅概念嘅。咁呢度咧就講到啊 H 呢個嘅市鎮咧有一個嘅好好嘅計劃喎，現在咧就掘緊一條隧道，當起好之後呢個咧咪有一個到時嗰個意思咯，係咪？到時咧嗰啲嘅居民咧將會可以慳啲時間，咪用到咧嗰個嘅將來式咯。Page 12，依家咧做一個咧簡單嘅練習。
俾大家咧揾下咧嗰啲主要嘅 features，咁同埋咧將佢組織一下，用咧唔同嘅方法比較一下，令到嗰篇文章咧係反映到咧圖表嘅資料。呢個咧就係簡單嗰種嘅描述咯喎。咁大家咧就 UFO 一下咧嗰啲嘅資料 ，understand fine，跟住咧係 organize。我咧將嗰篇嘅範文咧預先作好咗。大家咧 UFO 之後咧，將呢啲嘅空格咧填上咧適當嘅字。我咧俾3分鐘時間大家。OK，我哋咧分析一下呢篇嘅文章咧，我咧就用咗剛才建議中咧嗰個嘅大綱啦。A 咧到時梗係唔使寫出嚟啦，10幾個字。咁跟住咧嗰個 B 就係最重要嘅內容啊嘛。由於咧句子比較長，總共咧5句啫，拉尾咧加埋咧嗰個嘅概括。咁我哋咧 UFO 嗰個過程啊，其實咧絕對影響咗咧我哋嗰個 organisation 嘅呢個嘅例子啊，我想話俾你知，好多人啊去到作嗰篇文嘅時候咧，都會將呢一 set 嘅資料咧睇成咧係有5個嘅 main features， 咪就係咧呢5個咯。咁啊第一句、第二句咁咯，唔係唔得，不過今次咧就有特別或者新鮮嘅地方。文章咧分析探討呢啲嘅資料嘅時候咧，就將嗰啲嘅男女咧就分成咧係吸煙同埋咧非吸煙2個大嘅部分先。呢個咧係完全 make sense 噶。跟住咧再去到講吸煙之中咧嘅高中低，嗰啲非吸煙嘅咧就係以前係有吸嘅，
同埋咧從來都唔吸嘅。呢個介紹嘅句子咧，咁陣間咧我都會講到啊，有啲嘅方法。其中一個方法咧就係啊，based on咧佢所俾嗰啲嘅資料，但係記得咧要改頭換面喎。照抄咧求離分，改到幾多啊？改咗一半或者以上咧就好安全。佢係點講啊？嗰個 table 咧就 shows the cigarette smoking patterns 有個 s 嘅嚇。of a certain group of people 咁啊括住咧 in percentage 咁啊改頭換面啦 the table 唔好 show 咯噃就係 compares 啦咁啊改咗啦 the cigarette smoking patterns 啊嘛將佢改做咧 habits people 咧咪改做 men and women 咯咁啊搞掂咗啦 introduction 嗰句噶啦至於啊 main body 先去到咧有一個中距離嘅鏡頭compare 下咧吸煙嘅男士同埋咧吸煙嘅女士呢個咧係 make sense 噶嘛，因為大家都吸煙啊嘛。The percentage of males who smoke 提一提你啦，就係嗰啲吸煙嘅男士。咁我哋咧需要咧翻鬼佬睇磅，調翻轉咧嗰個次序去到理解那些吸煙男士嘅 percentage。咁於是乎咧係個 is 咯。因為個 is 啊係俾個 percentage 用嘅咯，係幾多呢？哦，原來咧有所組織嘅喎，將呢三個嘅百分率加埋咧，先至咧係真實嘅情況。而啊，卻啊，我哋用 the percentage 喺呢個位梗係得啦。不過頭先已經咧交代咗，可以咧用個 that 啊 avoid 嗰個 repetition。嗰啲吸煙嘅女士嗰個即係嗰個 percentage 啊。細啲喺咩位置啊？喺咩水平啊？29。經過簡單嘅一個嘅比較咧，讀者應該有個印象啊。男士吸煙嗰個 percentage 係高過女士吸煙嗰個 percentage。句型方面亦都要學啦。重點咧喺呢個 while 呢個字，佢咧係而係卻有強烈比較咧意味。B2咧咁好明顯咧就探討啊吸煙嘅男士啦 ，as male smokers are concerned 呢個咧屬於句子嘅開場白，非常之好用嘅。涉及吸煙嘅男士咧有3方面嘅資料咯喎，佢哋之中嘅13% 咧係 smoke more than 咧幾多支煙仔啊？就咁寫阿拉伯數目字就得噶啦。跟住咧就到咧呢度咯喎。就係咧，係11% of them 咧可以省略啦，因為咧呢度咧已經有 of men， 即係 of them 啦 ，smoke 10至到20支煙啦，仲有噃就係9% 啦，省略 of them 啦 ，smoke less than 10 cigarettes a day。呢度咧就將33% 咧俾咗一個嘅 breakdown， 睇唔睇到啊？呢度如果大家加埋咧。就係同呢33% 咧就好吻合嘅，呢個嘅組織咧其實真係唔錯嘅噃。到女士嘅吸煙者，你好冇用翻 B2呢種嘅句型啊？唔係唔得，免得過咧就唔好重複啦。可以咧 showcase 多種嘅句型俾個考官睇啊嘛。啊不過冇啦，係識咁多嘅，咁重複都唔係一種嘅錯。呢度啦，句子開場白。我冇用到咧 as 乜乜 be concerned， 用咗 for female smokers。至於 female smokers 咧，今次觀察到咧有2個嘅百分率咧係一樣嘅，就影響咗我哋嗰個句型嗰種嘅選擇。咁我哋咧可以用呢句9% of women smoke more than 咧20支煙啦，跟住咧。係有2個小組10% 係相同噶嘛，就話咧嗰2個嘅百分率 regarding 關乎咩啊 ？Those who smoke 10至到20 and those who smoke less than 10 are the same。基本上呢個句型所講咩咧？就話咧有2個嘅 percentages 咧係 are the same。邊2個嘅 percentage 咧喺呢度咧咪講咗咯？唔用個 same 咧，可以用咧 identical 呢一個嘅字咧。都得，到呢度啊，輪到嗰啲咧戒咗煙嗰啲咯噃。今次咧亦都係一個好好嘅句型，重點在於咧用咗呢個分別地啦，2個嘅百分率
第一個咧就係男喎，第二個咧係女喎。嗰啲咧放棄咗吸煙嘅男女，嗰個嘅百分率 at 咩啊？at 咧25%啦，同埋咧24%分別地。呢個咧咪1咯，呢個咧咪2咯。1就同1咧係成為一 pair，2同埋2咧就成為一 pair。收唔收到？補充少少，呢兩個嘅百分率咧係相當之乜乜啊？近磅 quite close 啊 quite similar，close 啊 similar 啊 bigger 啊 smaller 啊，咪就係嗰啲嘅比較嘅用字咯。再講多少少嘢，呢度咧我就話咧嗰啲放棄咗吸煙嘅男女，事實上啊嗰個圖表係用咩字㗎？佢係用咧 given up。你唔用呢個字就用咗咧 quit。點解啊？因為咧我哋話到咧俾嗰個嘅 marker 知道 no， 我知道咧 given up 即係 quit 咁嘅意思啊。咁佢咧喺 vocab 方面咧咪要俾多啲分你咯。做到嘅不妨做埋呢個嘅動作。輪到咧從不吸煙，一個頗大嘅 percentage， 即係幾多啊？呢個即係啦42% 嘅男士咧從來咧都冇吸過煙。今次咧用個 but 啊，不過啊嗰個相應嘅百分率關乎咧女性嘅非吸煙者咧 is even larger、even bigger、even higher。OK， 簡單而有效，咁咧就係比較咗從來不吸煙嘅。On the whole， 句子開場白通常咧總結嘅會用噶啦，唔好睇咧 comma 中間咧嗰啲嘅資料。即係話咧，睇翻咧嗰個主要嘅句子，整體上 men smoke 乜乜 than women 啊 more 啊呢啲 less 啊 more 啊係非常之咧值得掌握嘅字。我想做少少嘅注腳或者補充，咪用 comma 咧係去到咧係間開佢咯。除咗咧嗰啲咧係 smoke less than 10支煙嗰啲咧，其實嗰啲咧係低吸煙量嘅，唯獨是咧嗰個嘅小組咧係女咧係多過男嘅，其他嗰啲咧男咧係多過女嘅。咁而咧男多過女嗰啲咧，又係屬於咧係高吸煙量嗰啲啊嘛，就去到留意咯噃，呼應翻咧我哋之前所講嘅呢一句嘅説話啦，係咪？呢個咧就去到 echo 翻之前啊嗰啲嘅嘢，呢個字咧可以解做咧係首尾呼應嗰個呼應啦。一篇嘅文章咧，原來我哋咧俾幾分鐘望一望佢咧，佢裡面咧有咁多嘢嘅，就做到我哋剛才所講嘅嗰三大嘅要求啦 ，which is organisation、vocabulary、sentence structures。咁可以咧作為一篇嘅範文，咁都俾個分數佢啦。咁呢個咧應該咧係8啊，甚至乎咧係8.5分啊。呢一個咧咁嘅水平，大家咧不妨可以咧多睇佢2-3次。去到 page 14嗰度 vocab 同埋句型咯喎。咁我分組咧唔同嘅類型。咁呢個咧係 A 啦，就講到咧係數字圖表嘅引介句，睇得明啊？嗬。咁我哋有引介有 main body 咧，跟住咧有個 summary 啊嘛。呢度嘅選擇咧係 more than enough， 唔需要咧喺呢度以外咧揾啲咩嘅新鮮嘅嘢。如果係數字圖表啊，通常咧佢俾啲咩你咧？有陣時咧佢俾一個 table 你，咁你咪話 table 咯。有陣時咧俾個 diagram 啦。如果係線圖啊，個英文咧就叫做 graph。而一個嘅 chart 啫，基本上咧就係一個圖表咁嘅意思。咁我哋咧有 bar chart 啦，有咧嗰個 pie chart 啦，咁亦都咧係有咧嗰個 line chart 嚇。line chart 咧其實咧係 exactly 啊，就等於咧嗰個嘅 graph 嘅。呢啲咧就係到期時數字圖表咧有機會用到嗰個重點嘅字，牽涉到咧一個嘅名詞啊，不妨形容下佢啦。呢度咧簡單啲。我就推薦啦 the given table、the given diagram 咁就得㗎啦。中意嘅咧，咪整多個字啦 the given annotated， 俾咗我哋而有注釋嘅嗰個嘅線圖。
呢個咧當然咧就係嗰個 subject 啦，呢個咧就係嗰個 verb 啦。呢啲圖表咧描述乜啊、表明乜啊等等，咁佢用咗嗰個字咧，你就唔好用咯噃。呢類咧都可以咧是但揾一個 delineate。由於個 subject 係單數，個 verb 咪單數咯，又或者咧係用呢個字啦 depict 啊，描繪 describes 啊、illustrates 啊、indicates 啊、reveals 啊、shows 啊咁。記得唔好用 display 呢個字咧，一般咧係熒光幕顯示咁嘅意思，又或者咧百貨公司窗櫥顯示。咁跟住咧到個 O 啦，即係個 object，咁啊視乎到時出啲乜啦。剛才嘅例子咧，嗰個 object 咧就係佢哋 smoking habits of a group of people，a group of men and women。阿 Sir， 我想再多啲選擇都得㗎，就話咧嗰個 chart 裡面嗰啲嘅嘢。一個 chart 裡面係啲咩呢？如果用 number， 全篇咧都用 number， 就唔好話，哎呀，我想有啲變化啊。一個咧 number， 一個 figure， 唔需要㗎。咁你知道咧，嗰啲數字係由統計而嚟嘅咧。譬如話佢有講咧，咪用 statistics 啦。好多時咧都會咧喺呢個 percentages 嚟㗎。呢個字咧係 countable 複數啊嘛 ，subject 喺呢個位置。就影響咗個 verb 咧，就要係複數。嗰啲 graph 啊、table 裡面嗰啲咧，即係嗰個嘅 subject 咧，你亦都可以用 information 嘅，即係咧資料，又或者用 data 表示係資料。咁呢個咧就係一個數唔到嘅單數，影響咗個 verb 咧，就必須咧有個 s。咁你唔中意 show 呢個字啊，咪跟翻呢度用 review 啊、用 illustrate 啊、describe 啊，諸如此類咯。非數字圖表咧，通常咧就唔會咧係一個嘅列表嚟㗎，亦都唔會咧係一個個 bar chart 嘅。咁嗰啲咧就叫做視圖啊、畫圖啊咁，係畫出嚟嘅，你先至話畫圖啦。如果係一幅相嚟嘅，咁你就唔好話係畫圖啦。聽唔聽得明？插圖咧亦都係畫出嚟嘅 ，picture 咧畫出嚟又得，影出嚟又得。好啦，今次咧嗰個 subject 咧係用咗複數嘅 the given diagrams。你中咗嗰個 given 咧已經好好，再唔係咧加多咧一個個數字，譬如話咧 the given 6 diagrams， 咁就非常之好噶啦。提供咗俾我哋嗰6個嘅視圖。嗱，你唔好次次都寫個6呢個字喎，明唔明我講咩啊？到咧嗰個 verb 嘅位置啦，咪又係嗰啲字。delineate 啊，又或者咧depict 啊，小心咧單數定複數，咁呢啲講過。display 始終唔好用。到咧嗰個 object 嘅位置啦，咪就係試圖描述紙係怎麼樣製造出嚟。咁呢個咧都得㗎。subject 嘅位置唔講啦，嗰個 verb 咧，咁有啲咧特別嘅 verbs 都可以用，譬如話咧圖表咧比較兩樣嘢。或者咧係突顯出咧兩樣嘢嘅分別。咁如果咧好清楚啊，係有唔同嘅嘢咧，你咪用 compare 呢個 verb 咯，用 highlight 呢個 verb 咯。譬如好似呢個嘅情況，就係話咧嗰啲嘅視圖咧係比較兩個唔同氣候嘅地方咧嘅屋嘅特徵。呢啲多啲窗，嗰啲少啲窗。跟住咧將嗰個原文咧變通一下。就 OK 嘅啦。原文就話 The chart below shows the number of smokers by sex and age。記得抄邊個字咧都 OK， 千祈唔好抄 below 呢個字。喺原文嗰句嘅下面咧就有咧個 chart， 但係咧喺你嗰個作文嗰句嘅下面咧係冇嗰個 chart 噶嘛。如果你連 below 呢個字都抄埋咧，就犯咗咧中國人所講嘅刻舟求劍啊！咁樣嘅謬誤啦。轉一轉啦 ，the chart provided 非常好啦，提供俾我哋嗰個 chart 意思咧，即係 the given chart 啫。shows 咪轉一轉咯，譬如話咧係 indicates 啊，the number of people who smoke 咁咪即係 smokers 咯。根據性別，根據年紀，咪即係擺咯，有幾難啫？去到 page 16嗰度，嗰個 main body 咧，
我哋要通過咧好嘅 vocab 取分，亦都咧要有咧正確合適嘅 sentence structures。用字方面咧，因為咧今日所剩嘅時間唔多啦，一次過咧喺下一堂幫大家講解。咁咧就順翻剛才咧第4個 point 啦，就講咧句子結構。記得總嘅原則係咩呢？就係要正確咁，同埋有嗰個多樣性啊嘛。呢個呢，就係你整體上啊英文咧功力係點樣樣。咁當然啦，功力都可以咧短時間提升嘅。呢啲咪就係 writing 嘅 skills 咯。不過如果你咧想將英文真係推進到咧另一個嘅級數咧，咁要咧成個課程去到咧上堂同埋咧做翻嗰啲嘅練習嚇。好啦，基本上咧考作文就將你識啲咩嘢，盡量咧係去到 showcase 出嚟。呢個咧就係主要嘅地方。佢俾啲白紙你，咁當然啦，有題目有咧遊戲規則，你咧咪 showcase 出嚟咯。喺呢度咧我就補充啦，喺整個嘅課程大家咧都學到好多嘅句型啊，咁全部都啱大家咧 showcase 出嚟嘅。有冇啲阿 Sir 你想特別 remind 一下我，等我咧到時用嘅咧？喺呢度咧我就舉啲例，譬如話你可以用 active voice 之餘亦都可以用 passive voice 啊。講到啦，好多消費者咧就買 rock 嘅 CD， 咁就屬於咧主動句。第二句咧嗰個嘅意思咧就相同，我純粹咧係展現咧嗰個嘅 active 同埋 passive 嘅 voices 嘅啫。會點寫啊？係多啲嘅 rock CD 多過咧 classical 嘅 CDs 啊。由於咧係2001啊嘛，所以咧係用 past tense 啊。呢個咧用個 past participle， 呢句咪即係呢句咯。但係嗰個句型又唔同咗嘞噃，咁呢個咧咪一個個技巧咯。阿 Sir 我都未學咩叫做 voice 唔緊要，你跟住嗰個課程都咁上下就會講到噶啦。我又提大家咯噃，你可以用肯定句，亦都可以用否定句噶嘛。睇翻嗰啲 statistics 做一啲嘅 report，the number of rainy days remain stable， 維持咧係平穩喎。咁可以咧換轉第二句嘅方式嘅，就係嗰個嘅 number of rainy days 冇乜大嘅變化咯，都係表達咧同一個嘅意思啫嘛，係咪？不過嗰個句型就唔同咗啦，維持 stable， 即係咧 did not change much 啊。英文裡面咧有3種嘅 clauses 大家咧要充分地認識，幫到你咧表達好多嘢。同埋咧攞分。第一種咧就係名詞嘅子句啦，好似咁啦 ，We can see from the first map， 跟住咧用個 that 做一個嘅聯繫啊嘛。呢度係一個嘅 clause， 呢度咧亦都有另外一個嘅 clause。其實呢個嘅句型較早前都用過噶啦。至於嗰個 that 字之後咧係一個嘅 clause， 咁我哋咧睇清楚 ，There were fewer bus stations。原來未完。In citywide before the motorway was constructed， 呢個咧就係其中嘅一個嘅 noun clause 嘅形式啦。呢個咧叫做句子嘅開場白。呢個咧就係咧嗰個嘅 noun clause 啦，用咗嗰個 that 做一個嘅引介字。一般咧我哋稱之為咧係 that clause。呢啲咧都係好嘅，值得推薦嘅句型。第二種 clause 咧就係個 adjective clause 啦。The percentage of African Americans who receive university education is only 1.2%。好明顯係圖表作文嗰啲嘅句型嚟嘅。呢句説話係咩意思呢？頭先都講過㗎啦，要調翻轉睇㗎嘛。嗰啲咧係接受大學教育嘅美國黑人嗰個 percentage 啊，呢個係個 subject 係單數就用個 is。基本上咧嗰個 percentage 係 only 1.2%。呢種嘅句型咧有一定嘅複雜性，因為咧用咗 percentage 呢個字咧作為嗰個嘅 subject， 讀者就會問咩 percentage of African Americans 係邊一種嘅 African Americans 嗰啲得到大學教育，要逐層咧補充翻呢一個嘅 percentage， 就係 adjective clause 嗰個特色。邊個係 adjective clause
間住咗嗰個咪 adjective clause 咯。呢個係一個 adjective 去到形容啊嗰啲嘅 African Americans，唔係全部嘅 African Americans 啊，係嗰啲得到大學教育嗰啲啊。呢一種咧就係冇 comma 嘅，咁我哋咧技術上啊就稱之為咧 defining 嘅 adjective clause 啦，界定性嘅。再嚟一次啦，間住咗嗰一個嘅 adjective 係界定咗係邊一班嘅 African Americans，唔係全部，係佢哋中間嘅一個嘅部分，所以咧咪叫做界定性咯。冇嗰啲嘅 commas 嘅時候咧，就係界定性咯。Sir 呢啲咁嘅咩 clause 啊，我啊唔識喎咁，其實都有折衷嘅。我趁呢個機會講埋，你咧可以唔用呢種嘅句型表達同一個意思都得嘅。睇睇呢個嘅例子，你咧就唔好用 percentage 作為咧嗰個 subject， 你咧就用啊拉尾呢個嘅 1.2% 咧作為開頭啦，只係得 1.2%。大家答我 1.2% 咩啊 ？African Americans 同唔同意啊？咁呢個咧咪個 subject 咯，個 verb 係咩啊 ？receive 咯，個 object 係咩啊？咪就係 university education 咯。睇唔睇得出呢句同呢句嗰個意思咧係一樣啊？係個句型唔同啫嘛。咁啊再睇啦，嗰個 adjective clause 嘅情況咧，我哋咧就話 pop music 都話落逗點啊，間開咗嗰啲唔好理佢住啦。pop music 咧就 registered a higher sales figure in the first quarter of 2010，好清楚。不過咧，我哋咧間開咗佢，去到整一個嘅形容詞子句，形容一下咧嗰啲嘅 pop music。我哋咧就話啦，它即係 pop music 啦，被揀選，被咩人揀選啊 ？Many consumers， 咩 consumers 啊？13至17歲嘅 consumers。呢句咧係為着 pop music 去到加添一啲嘅意思嘅。由於咧有 comma 去到間隔開，並不去到扮演咧界定嘅角色。只不過咧係附加一啲資料，咁啊叫做咧係 non-defining 咯。咁技術上面啊就需要咧嗰啲嘅 commas。至於 adverb 嘅 clause 啊，咁咪就係咧一個 adverb 咯，將時間啊、方式啊、原因啊等等咧係去到咧説明。咁只不過咧佢係一個嘅子句嘅形式。睇睇呢年咯喎 ，the number of secondary school teachers in Brazil 係350，咁呢個嘅數字同西班牙嗰個數字點比較啊？咁我哋咪將咧西班牙嗰個嘅數字咧放埋落去個句子嗰度咯。咁中間咧就需要咧一個適當嘅字啦。今日都講過，基本上咧就用咧個 while。巴西係咁多，而咧西班牙卻係咁多。唔用啊個 while 啊，用個 but 啫。不過都達到咧比較嘅意思。仲有 where， 跟住加個 as， 即係 whereas 啦。呢個咧即係等於咧個 while， 只不過咧係美式嘅英語，用開英式嘅用個 while 啦。再講多句 while 咧，意思咧即係 wireless 啦。個 while 啊有兩個解法嘅。有啲同學咧就會咧將嗰個 while 就誤會成為咧係當乜乜嘅時候，咁有啲咧就索性咧將佢咁樣傳，就表示咧係強。但係事實上咧呢個咧係 OK 嘅，呢個咧係一個 pretty formal， 即係頗 formal 咧咁嘅一個嘅串法嚟。簡單講，你當冇聽過都得。喺你嘅作文咧，英式用 while，OK， 美式用 whereas 呢度咯喎。巴西咧就係350啊，而西班牙咧就得280咋，咁咪比較咯。好啦，我希望大家再學多一樣嘢。有冇字眼咧係重複啊？有，斜睇咗添啦。可以點樣改善啊 ？Avoid repetition 就用代名詞咯。咁用邊個啊？用個 that 咪得咯。
今次呢個 that 字好巴閉喎，一個字咧代替咗幾多個字啊？ The number of secondary school teachers 代咗6個字。今次咧呢6個字咧有一個嘅特色，而呢個特色咧係令到咧有第二個嘅可能性咧出現咗。咁個特色係乜嘢嘢咧？佢就有一個嘅 of 呢個字，而個 of 前面咧係一個單數嘅字，個 of 嘅後面咧係一個複數嘅字，即係話咧佢有呢啲咁嘅條件。咁嘅時候咧，我哋就多咗咧2呢個嘅選擇。嗰個 of 咧就照寫，前面嗰個單數咧就用個 that 代咗佢。後面嗰個嘅複數咧就用個 those 去到咧代咗佢，就出現咗咧 that of those in Spain 咁樣嘅一個嘅字眼，咁就頗有特色嘅。阿 Sir， 你又講得過癮啊，特色我掌握唔到，我咧又俾第二條路你行，好似剛才咧呢個嘅情況。呢句點解咧複雜啲咧？因為佢用咗咧 number 做 subject 啊嘛，用咗 number 做個 subject。咩 number 啊？咪就係咧secondary school teachers 喺拔燒嗰個 number 啦。我嘗試遮住呢啲，個 number was 咧喺350啫嘛，係想講呢樣嘢啫嘛。你用得個 number 做嗰個 subject，你就要咧一路講咁係咩 number 啊，咩人啊，喺邊度啊咁。今次咧簡單啲。嗰個 subject 用咗咧係350個嘅 secondary school teachers， 呢個咧大家都明嘅，咪就係350個中學教師咯。跟住咧就係 V 啦，就清楚好多。咁多嘅老師咧 taught in Brazil， 呢度點啊？仍然咧都係 while 啊，仍然咧都係 but 啊，仍然咧都係 whereas 啊咁啦。跟住呢度咧嗰個 subject。就唔需要咧，好似呢度咁 the number of 乜乜有 that of those， 就用翻咧嗰個嘅250中學教師 taught in Spain 啦。嗱，又有一個位值得學啦。呢個咧有冇出現啊？一個重複啊？有，咪就係 secondary school teachers 呢3個字係重複咗咯。於是乎咧，我哋咧就可以將佢省略。呢度咧好多同學撈亂嘅。如果用嗰啲嘅 number 啊 percentage 開始咧，用邊種方法去 avoid repetition 啊？用代名詞。如果用咗具體數字嘅時候，用邊種方法去 avoid repetition 啊？用省略。後面同學 get 唔 get 到？去到 page 18，我就做咗3個嘅練習出嚟，幫大家。第一個練習就有4句。第一句咧被動句、主動句，第二句咧肯定句、否定句，第三句咧就係嗰啲嘅 adjective clause， 第四句咧就屬於 adverb clause 嚇。第一個練習咧，我做一次俾你睇；第二個練習咧，自己翻去屋企做；第三個練習咧，自己翻去屋企做，可以啊嘛？好啦，呢個咧係個句子個開場白啦 ，from the second graph 啦，即係佢俾咗幾個線圖，我而家咧講到第二個線圖，我哋咧。見到一個 decline in population in 1950。1950點解咧？用個 can 嘅，唔係用個 could 嘅。我哋唔係喺1950當其時見到啊嘛。我哋所見到嗰個 decline 咧係出現喺1950啊嘛。我哋依家見到啊嘛，得啊嘛。呢個咧係主動句，我哋見到。咁被動句係點啊？咪就係佢俾我哋見到啦，開場白唔使改啦。嗰個 decline， 我哋咧就話 a decline 係乜嘢嘅 decline 啊？人口數字嘅 decline 啊嘛。幾時嘅人口嘅數字嘅 decline 啊？係1950啊嘛。咁咪 can be seen by us， 咁啊搞掂咗咯。第二句咯喎，講到咧係一日到黑啊 taxi 嘅 demand 啊。你都可以想像啦，咁啊發上發落 peak hour 又多啲 non-peak 嘅 hour 又少啲。呢個咧肯定句就話咧 demand 咧就 show 咗咧少少 growth， 睇到啊嗬。咁呢家咧換轉另一種表達嘅方式，就係話咧嗰個 demand 咧並冇 show， 呢度話 show 咗少少嘅 growth， 唔係要轉做並冇 show 少少嘅 growth， 而係
並冇 show 好多嘅 growth， 聽得明啊？嗬，咪就係 did not show 啦，並沒有 show 啦。little growth 咧，咁啊轉咗做 much growth， 跟住咧照抄句尾咪得咯。Adjective clause 喎，呢年咧擁有電視機嘅家庭咧嘅數字咧上升咗咧係3萬。今次咧用咗個 number 喎，用咗個 number 咧係屬於複雜啲嗰啲噶嘛。number of 咩啊 ？families 係咪？家庭嘅數字呢度咧用 which 又得啦，用 who 亦都得啦。到個動詞咯，由於咧係83年當其時擁有啊嘛，一定係 owned。跟住咧 a TV 咁啊明啦，擁有一部電視機嘅家庭嘅 number 喺1983年，咁就上升咗咧3萬。上升啊 increase 就得啦，或者咧我哋用個 rose 啊，係過去式。呢度咧記得係上升咗喎，就唔好用個 to 字，唔係上升到3萬，係上升咗3萬。應該用邊個 preposition 啊 ？by 非常之好。3萬咧就咁3萬咪搞掂咯。咁咪有報導有咧比較咯。阿 Sir 呢啲都話唔識咯，咩 clause 啫？咁我哋咧咪用咧3萬呢個具體嘅數字啊，做翻嗰個嘅 subject 咯。不過留意喎，唔係3萬係個 subject 喎，係多咗3萬喎。我哋咧開場白照寫先啦嚇。多咗3萬咁點講啊？做多一下點講啊 ？one more。做多2下咧 two more。多咗3萬咧，咁咪3萬 more 嘅 families 咯。嗱，呢個咪個 subject 咯，就 owned a TV 咁就搞掂。呢度咯噃 more than 6萬個 candidates， 87年當其時選擇化學，我哋咧就用 chose 動詞，永遠都要注意咧嗰個嘅 tense 啊嘛。chose chemistry 科目通常咧係大寫嘅，咁個2啊簡單啲咪 while 咯。while 咧係 only around 2萬，跟住咧係 candidates。candidates 係咪重複咗啊？好啦，呢個咧係具體數字作為 subject 噶嘛。通過咩方法 avoid repetition 啊？就係省略啦。only 2萬咁咪得咯，就 chose 啊 geography 搞掂。多做呢方面嘅練習啊，咁咪可以咧掌握到句型變化咯。翻屋企要溫習要練習。writing 嘅1咧講到呢度嚟。